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 Arnold，我係 Simon。我係 Cindy。咁嚟緊一定要傾傾呢個美國大選啦。咁嚟緊11月都好關鍵啦。首先1號就非農數據啦，跟住4號大選，8號跟住議息。咁其實預期呢個金融市場都會比較大波動嘅。咁而家呢，邊個會贏呢？咁其實民調係兩個人係接近嘅，即係特朗普係領先，即係根據呢個 Real Clear Politics 呢個網站啦，特朗普係48.4%咧，就領先於呢個賀錦麗嘅48%。但係另外一個網站咧就係一啲博彩嘅網站啦，叫 Polymarket。咁咧特朗普個勝率咧係會高好多嘅，而家係去到66%。咁賀錦麗得33%。咁點解啲賭博網站同呢個民調會爭咁遠呢？Simon 有冇啲咩睇法？咁其實你睇翻前兩次總統選舉啊，咁佢啲民調都係唔準嘅。咁佢哋得出嚟個結論咪就係民主黨嘅支持者咧，其實係較為樂意咧去做民調嘅。咁佢哋會勇於即係話可以喺好早之前咧就表態咗自己係支持民主黨嘅。但係共和黨嘅支持者咧，咁就會係比較被決定啊、搖擺啊，同埋或者係冇咁願意去表態嘅。所以咧經歷咗兩次之後，我哋得出嚟個結果咧就係話，大約咧民主黨就算領先大約10%左右咧，但係其實都係叮當碼頭嘅啫。咁啊，所以之前就會出現咗民調唔準呢樣嘢。咁你亦都睇到嘅，咁大約如果係叮當碼頭嘅話咧，特朗普啊大約贏，即係贏10幾個 percent 而家。係啦，贏10%左右啦。咁呢個即係其實6-4嘅格局嚟嘅。我覺得點解賭博嗰邊會高啲咧？主要應該係特朗普嘅支持者咧，應該係中意 gambling 多啲，即係中意賭錢多啲。即係佢哋嗰邊偏向會比較即係會即係例如佢哋可能會比較支持 crypto 啊呢啲比較危險嘅嘢啊。即係佢其實 kind of 係我覺得係一種佢哋嘅選民嗰種嘅特性嚟嘅，所以嗰個賭盤上面佢嗰個支持率會再爭好多咯。都有呢個因素嘅。咁而家個民調，特朗普都係領先嘅話咧，其實好大鑊㗎啦，民主黨。係啊，所以咧，其實已經係金融市場咧，已經反映咗特朗普獲勝嘅一啲走勢嘅。而最特別嘅最近有一單就係華盛頓郵報咧，佢冇再公開出嚟支持民主黨，佢咁多年都係公開支持民主黨，但係今年停咗。因為驚俾人秋後算賬。會啦，係啦，跟住就可能唔俾生意去做啦，因為背後嘅老細都係 Amazon 嚟㗎嘛。係啊，咁佢唔俾，如果係咁，因為而咁樣佢唔俾咗啲生意 Amazon 做，咁咪可能有啲損失啦。咁但係呢樣嘢都係反映咗特朗普個獲勝機會好大。另外嘅話，好似最近Bitcoin 啦，Bitcoin 都喺7萬點左右就係上落啦。咁所以其實其實7萬都好耐冇上過去㗎啦。咁我覺得呢個都叫做係一個反應嚟嘅。因為呢個係特朗普佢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政策，就係佢會放寬嗰啲金融監管啊。係啊，佢比較係偏向於真係金融市場，去偏向自由化少啲監管嘅。而賀錦麗就調轉啦，跟住佢支持係積極干預嗰種嘅，咁佢令到個市場走翻去。咁呢兩樣嘢就會引領到唔同嘅一啲走勢啦，一啲金融產品走勢，尤其是 Bitcoin 咁，呢個永遠都係好較為尷尬嘅一個位。咁如果佢偏向放寬嘅話，咁 Bitcoin 咪升咯。冇錯，同埋 Elon Musk 都咁撐呢啲 crypto， 佢又撐開呢個特朗普，咁其實呢啲都會加劇咗呢個
大家對呢個 crypto 嘅情緒嘅。我覺得最近特朗普佢嗰個勢頭咧，明顯比賀錦麗高嘅原因咧，其實係即係幫佢企台嘅好多人，好似例如 Elon Musk 咁樣啦，佢最近都有好多產品推出咧。其實嗰樣嘢係叫做未來嘅趨勢，即係好似例如我哋上嗰兩期講 AI 啊呢一啲嘢，其實呢啲就係我覺得。有啲似係個勢就係要行 AI 嘅，咁如果行 AI 嘅人佢支持特朗普嘅，其實就會有一種順勢咁樣去行嗰種嘅傾向咯。但係你講 AI 啦，如果你係本土嘅 AI 公司咧，我覺得係有更加好嘅，因為佢一定會造就一啲機會咧，放寬一啲 AI 嘅限制啊嗰啲，咁令到佢哋發展得更好嘅。但係你對於海外嗰啲咧，例如台積電嗰啲咧，咁佢就有機會會受壓啦。又再之前講嗰啲搬翻嚟美國啦，搬翻嚟美國啦咁樣，我種佢又會。又要有啲成本花咗喺嗰度啦。講到呢個返美國啦，咁其實而家即係特朗普，大家都預期佢會加關稅嘅。你先加中國關稅係咪？唔止啊，佢係直情去其他地區，直情盟友都要加關稅。係啊，所以其實佢係想啲美國本土嘅呢個工業啊，可以重新再發展，重新起步啊，即係重新開始發展。咁呢個關稅咧，其實都其實咧呢個關稅咧兩面睇嘅，咁可能會增加咗政府嘅收入，但係亦都可能加劇咗呢個居民嘅呢個負擔。係啊，其實我唔係好理解到點解咁多民眾會支持增加關稅，因為你如果你純粹支持增加嗰啲高科技嗰啲產品嘅關稅啊，或者係一啲奢侈品嘅關稅，我理解到嘅，因為民眾好少去享受到呢啲咁嘅產品啊嘛。但係咧，如果你係統一去加關稅，仲要加幾廿個 percent 嘅話，咁你預期到嘅就係你最平嗰啲嘢全部都要貴10幾個 percent，咁你人工真係追得到咩？你嗰個收入嗰啲真係追得到？而特朗普亦都係贊成咗嗰種就係不干預嘅喎，跟住佢係唔贊成去提高嗰個最低工資啊，唔贊成去提高工人保障喎。咁喺呢個層面上邊就係純粹靠你即係啲企業賺錢之後嗰啲財富溢出效應去幫助嗰度啲工人。嗰個證實咗其實都唔係，即係其實都唔係好 well。你任由佢行嘅話，只會令到成個貧富懸殊更加激烈嘅啫嘛。咁你再加埋嗰個通脹落去，加劇個通脹，咁就我理解唔到。聽落去冇咩好處。係啊，理解唔到點解會啊即係平民點會即係一般民眾點去支持？我記得咧，特朗普有一個政策，好似係佢會減翻個人嘅利得稅。好似話係有上，但係呢樣嘢對最窮嗰批其實冇乜太大影響嘅。因為佢交嘅稅唔係好多。係啊，所以其實係有少少矛盾喺呢度。係啊，咁其實係啊，底層嘅民眾最關心嘅就係物價，即係每日嘅開支，佢哋夠唔夠生活？咁加關稅，你本土又唔會生產到呢啲咁平嘅嘢出嚟，咁冇辦法啦，你啲民眾都要捱㗎。係啊，不過你其實睇翻嘅就係啲民眾點解都會寧願揀特朗普都唔揀民主黨咧？咁其實係賀錦麗，你好明顯就係已經係一個，即係你睇唔到佢一個好鮮明嘅個人主張啦。咁佢係延續拜登政策啦，大家都估佢係延續。咁喺拜登個時代，雖然係嗰個話啲股市又破晒新高啊！其實好多個經濟都顯示樓市有上升啊！咁其實係顯示到個經濟都幾唔錯，好唔錯嘅。係啊，但好明顯就係惠及唔到最底層嗰班啦。咁最底層嗰班或者係南部啊，或者係啲藍領階級嗰啲惠及唔到啦。咁佢哋都好尋求一啲改變啦。但係呢啲咁嘅改變，老實講，我呢樣嘢你都要有翻事實根據去做啊！你睇翻特朗普去執政嗰幾年，藍領係咪真係舒服咗咧？你又冇真係有一個好明顯嘅趨勢啦。咁
當然佢哋嗰個所謂嘅收入增加啊嗰啲，或者係一啲製造業有啲回歸啊，係有幫助嘅，但係個通脹嚟講都之後都抵消翻啦。我覺得係8年前嘅嘢咧，就4年前唔記得咗，咁就揀咗個新嘅。咁4年前嘅嘢咧，就今年唔記得咗啦。咁所以就點講咧，又係一個新嘅 cycle 咯。咁而家即係我如果咁樣聽嘅話，其實講真揀呢兩個，即係無論揀邊一派啦，其實好似都唔會話對基層有特別好嘅一個改變啦，或者可能一邊就係捱貴價，一邊就可能其實啲嘢都唔會有特別改善嘅時候，其實覺得都係輪流上去坐下呢個音樂椅咁嘅感覺。但係我覺得美國人咧係中意啲個性鮮明啲嘅人嘅。咁賀錦麗其實佢做咗呢幾年副總統，其實佢都冇乜特別嘅政績啦，同埋佢大家都覺得佢會延續拜登嘅政策。雖然佢自己係咁強調，我唔係拜登，我都唔係特朗普。但係你話佢有咩新嘅政策，有啲咩好突出嘅令到啲選民會揀佢嘅一啲突出嘅嘢咧，好似又冇喎，真係冇喎。真係冇啊！佢而家喺度主攻緊女性市場啦，但係你睇翻個民調咧，其實即係女性支持者係咪好多支持佢咧？其實又唔係嘅，即係反映到而家喺美國啦，即係女權嗰樣即係女嘅權益同男女平等嗰樣嘢，其實已經都冇乜太大分別，即係冇需要啲女人係要為即係去爭取一個平等咯，而係咁呢樣嘢係反映個社會唔錯嘅，係啊，即係已經好平等啦，我唔需要一個女性去做 president 去更加增加我嘅權益，我嘅權益夠。係啊，佢哋冇呢個迫切性咯，所以佢哋都聚集唔到一大班女人去支持佢咯。首個女總統係啊。所以其實特朗普嘅呢個即係勝出嘅機會都好大啦。咁其實咧可以即係如果大膽啲嘅話，其實可以買定啲嘢先。但係我有一樣嘢係可以睇一睇個，佢哋兩個爭好遠嘅一個觀點咧，就係個氣候問題啊。氣候問題一個咧，阿特朗普係成日話氣候暖化係假㗎嘛。咁佢假嘅話，佢會即係對於嗰啲氣候啊、環保啊嗰啲嘢咧，唔係咁重視嘅時候咧，咁有啲對於啲乾淨能源嘅發展咧，一定係受到一啲阻礙嘅，即係冇政府少咗支持，係啦，冇咁大力提倡啦。咁呢樣嘢但係都係4年啫。普遍嚟講，大部分人都係覺得氣候變化係真嘅，因為其實都你可以感受到嘛。而家係啊，咁所以呢4年可以咁樣玩下啦，係啊。咁可能有啲即係關於特朗普嘅概念，譬如呢啲crypto 啊、Tesla 啊，或者係其實甚至金都有機會再升，因為假設即係特朗普上台，即係其實可能中東嗰邊嘅局勢都退出保護主義啦，重點翻去美國啦，唔係全球嗰個平衡啦，跟住佢就應該有機會會係啦，少啲干涉啦，由得你哋打啦，係啊，係啦，所以其實呢啲都係一啲潛在嘅投資目標，但係咧，因為嚟緊個波動會好大，咁即係我自己就唔講買太多嘅，不過買少少都 OK 嘅。咁我哋少少咯。如果佢升嘅，咪當賺咗咯。我哋睇下下星期個結果點啦。咁唔知大家對嚟緊呢個美國大選嘅結果有啲咩睇法咧？都歡迎大家留言嘅。咁今期我哋就傾到呢度啦，拜拜。拜拜。